歡迎收睇日日休息茶。上一集咧，大家見到我食燒味飯食到身水身汗。今集咧嚟到冷氣地方，但係咧一樣都係咁熱咁多人嘅葵港啊！人哋酒精路跑，我哋就澱粉質路跑，係會每一次都想翻嚟食嘅湯。食到嗰啲乾身同埋嗰種鑊氣嗰種燶燶地。大推蝦4隻，我未試過原來咧食咁多澱粉質係會有醉酒嘅感覺。呢一杯係葵港原居民推介，強烈推薦，備受忽視。介紹翻我哋今集嘅嘉賓咧，就係由嚟自細印尼嘅，我想講係由細蒲葵港蒲到大嘅麥師傅。係我係一個葵 X 人啫。睇我哋今日咧都係襯翻一個青春妹豬嘅造型，係啦，有冇感覺？有冇感覺？有冇間我覺諜？得好不知廉恥啊！講呢句説話，我係會和應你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咧，我哋今日嘅主題咧係跟 Fresh 食葵港啊！因為咧成日都碌 Fresh 咧，見到啲人咧狂推某啲葵港小店有個清單添㗎，仲係必食清單啊，我哋就嚟會一會佢啊！但係我哋已經去到呢一個為食世界。呢個為食世界咧，亦都係我會喺葵港逗留得最多嘅地方，因為我食親咧都係小食嚟㗎。但我哋今日唔係食小食，我哋今日係食主食。聞到炒飯香味，係咪有咧？錯雞丹五的炒飯，哇哇哇！正正正！沖嗰啲食下都食啊！有冇得多葱㗎？冇問題啊！好啊！我哋肚餓指數去到300，好肚炒飯拎得啦。餓。誒拎到啦！好好好，感謝感謝。哇咁快，說時遲好大份啊！嘥唔該晒。等咗唔使10分鐘咧，我哋就攞到我哋嘅第一個澱粉質大餐，勁大兜咯！我已經覺得好大兜。呢個飯量咧係我1星期嘅飯量。但聞落去咧好香，同埋料係好多嘅。有午餐肉、麥丸、雞粒、黑麥丸同白麥丸都有啊佢。我覺得個飯炒咗乾身，但係個味咧好似得唔好勻。因為我第一啖食落去咧係冇乜味嘅，因為我再食多2啖咧，佢係有啲味嘅。但係我明你講咩啊？因為頭先我嗰一啖係冇味嘅，係嘛？味嚟講，我覺得有啲單調。根據 Fresh 樓主講嘅話咧，就係飯粒大點焦脆過人，建議係嗌重口味。如果唔中意食咖喱味，可以走咖喱。重點記得加菜譜。我哋冇加菜譜啊！唔記得咗啊！要事前加㗎，大家記得。事前加落去好食啲。OK 我知點解要加菜譜，因為多咗個 texture，佢而家就多咗個爽，同埋個菜譜辣辣地啊嘛。OK 啦 OK。嗯。係咪好食啲？真係唔係講笑，我覺得我未必食得下嘅。佢哋一話飽咧，就開始影響到我，都會覺得，係喎，好似有啲飽喎，好似未夠飽喎。我好即係又唔使講另一個極端嘅，但係我意思係食。阿麥咧已經完成咗一半，佢將佢使命交咗俾我。呢個我哋今日個目標啊嘛，全部要係嗰啲空瓶咧，可以調翻轉。仲要咁樣咧，空瓶分享，跟住我哋就空盒分享。最近食咗灼雞呢一笪炒飯，食完咧佢個紫匙羹個質地咧都仲好硬淨，我推介大家係可以放心使用嘅。我話你整唔晒，我只係話你整間你數時間。而家一日炒幾多個飯啊？要？好囂不低，一日一隻手數得晒，有試過30份都試過。通常我賣夠飯咧，有時賣晒我就唔賣㗎啦，即係自己 handle 到，自己恢復到，自己休息到都 OK 嘅。我要分享啊！我中意葵港嘅呢一個 vibe 啊！上次咧我拍燒味飯咧，我想講啲燒味師傅非常之兇惡，嚇到我買飯都唔敢買咯，我爭啲驚佢攞把刀斬我咯。因為佢係咁，佢出咁鬼多，佢都冇時間同你 chat chat 啦。我冇 check check 啊，但係我攞機影拍個飯佢都。OK。你邊間報館啊？跟住我話我自己拍 YouTube 嘅啫咁。咁我哋第二間咧就諗住去一間非常之紅嘅雞湯麵店啊！咁喺我哋排隊嘅期間咧，就睇下佢有啲乜嘢嘅 full fit。我想講，我好耐冇用過呢個字。睇下佢有咩咁耍家啊！你係咪個腦即刻係啊？睇下佢有咩咁把炮。阿妹，你幾厚？開頭啊，咁我話整。OK。經
據 Fresh 樓主所講咧佢同，我講嘅嘢好似係啦，姬松茸蟲草花螺頭花菇雞啊，係非常之好食。花膠雞咧係相對上會淡啲嘅，湯極濃啊，會濃到係咁想飲啊，仲要次次都比雞髀咁勁啊！唔知我哋會唔會獲得雞髀咧？陣間我哋成功獲得咗雞髀啊，係好滑嘅，有雞味嘅。阿 Sa 已經失去咗一切。他的親友證實了這個消息。阿 Sa 要道歉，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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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道歉。點解啊？點解要道歉啊？因為我第一段咧冇開咪，第二段咧開翻個咪咧就冇錄到，而家第三段。我哋要扮到好新奇，講第一次咁樣。哇！啱嚟嗰個花膠雞啊，跟住咧嗰啲熱力咧，你頭先話炸炸炸，跟住佢就好滾動咁樣啦，即係滾起咁樣上嘅。跟住咧已經急不及待飲咗個湯，非常之好飲，好似屋企飲嘅湯。哇！個湯而家飲都仲係熱嘅，超正。哇！正！我覺得你講到第三次已經可以好冇力，已經有隻罐湯，哇！正真係哇正！我心已經死咗已經。我真係同大家 prove 一下，佢第一次食嘅時候佢真係好興奮嘅，但係因為講咗第三次第啊，三次啦佢。已經演不下去啦。所以我哋而家理性咁樣分析下呢幾味餸就算啦，因為佢個熱情已經熄滅了。就係個菇味又好濃，個雞味又好濃，跟住啲雞又滑。個豬肚咧個酒味唔知點解係重啲嘅，佢加咗啲特色嘢落去嘅，有啲桂花香咁樣，個醉鴨舌咧略嫌呢個醉就唔夠醉啦，最耍家，最特別、最犀利。最把炮。我補充一句，最後一句就係、個刀上面咧係索晒啲雞湯㗎，好欣賞啊！好狠啊！完食啊！未完係咪？仲有下一餐。連續2餐澱粉質大餐，我而家已經成為咗有史以嚟最眼瞓嘅一條片啦！好似咧平時去完旅行暴食幾餐咁，連個肚咧都有個 food baby 咯，見唔見到？我係唔認同佢講嘅嘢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人係瘦得好快。梗係啦，因為我除咗食物之外，仲食咗啲好勁嘅益生菌。介紹翻最近食緊呢一隻 Whole Love Plus 腸腩清，佢每包有足足300億益生菌，每日1包咧就可以清宿便、減皮下脂、減內臟脂。keep 住食14日咧就可以見翻條腰線㗎啦。最明顯係去便便嘅次數密咗，連便便量都多咗㗎。入面有植物乳桿菌，有科研實證增加排脂量130%，加上有專利益生菌 CECT8145，可以減少內臟脂肪7cm²，配合埋高具纖維咧，就可以增加好菌數目，增加排便次數。食完第2日即時有便便。去完呢個肚腩仔平翻晒，冇再脹卜卜啦，排走晒啲宿便同水腫之後，連體重都明顯輕咗，完全估唔到有咁勁嘅效果啊！睇翻啲舊相呢，直情連塊面都瘦咗，見唔見到條 jawline 同個下巴仔都出翻嚟啊？食完呢，真係 feel 到成個人都冇咁腫噶。另外佢仲有綜合蔬果萃取，再加快脂肪分解，排走內臟脂。咁細一包咧就有齊益生菌、益生元、後生元同埋纖維，做到補好菌、養舊菌、養翻好個腸道。佢仲有抗熱抗酸技術，令到啲益生菌完整咁直達腸道。而且一包咧就有足足300億益生菌，市面上好多益生菌咧都係得50至100億，多過市面上好多同類產品，亦都係市場唯一有齊醫生認證同埋本港大學研究青春雙歧桿菌。食落肚嘅真係要有效又安全先至最放心。想好似我咁成日食都 keep 住個身形咧，嚟緊9月26號去到10月9號去萬寧買 Whole Love Plus 腸腩清，就有夏日最抵優惠買3送1，平均每盒都只不過係224個3，一齊喺夏天揾翻最 fit 嘅身形啦！好啦，眨下眼，我哋又翻嚟餵食世界啦。咁咧，唔知點解近年咧葵廣係多咗好多呢個蝦湯。冇錯冇錯，葵廣引領嘅新風潮啊！我咧就已經睇咗好幾個 post 啊。呢一間咧唔係特別多人讚，但係比較少負評。咁所以我哋就試下佢。好啊，我哋要一個蝦湯麵粉絲啊，唔該。好麵豉啊，即係有。哇！原來連續食咁多澱粉真係唔得㗎，所以大家記得要食多啲益生菌。
笑完未？笑屈。我哋好似10日冇瞓覺，而家啲澱粉質咧攻緊上嚟，咪食幾多啖咯 ，channel 你睇下好禮啊！你食到幾啖咯？好，我哋食咗個蝦先。呢度嘅蝦咧係有剝殼嘅，所以要炸一炸。蝦彈嘅甜嘅，可以試咗嚟先。跟住之後咧就要試下佢個湯啦。佢同頭先個都有得揮喎，即係個雞濃湯，佢就係蝦版嘅濃湯咯，即係冇嗰啲好長嘅味道，淡淡好蠢嘅味道，好長，即係味精。我都開始散發啲好蠢嘅氣息啦，大家。個湯係有啲料到啦，但係我未食過其他鋪頭嘅蝦湯，所以就不能比較。但係以呢間作準嘅話咧，咁我對葵廣嘅蝦濃湯嘅印象分都幾高咯。點啊？你唔好扮笑，你唔好以笑我諗住食啊！你同我食啊！葵廣澱粉質路跑接力賽，食完。好啦，食咗咁多間咧，我哋係時候都要飲啲嘢啦。本身咧，我就係 mark 咗一間好多 Fresh 有推介嘅手搖飲品店，係飲 mocktail 嘅。然後我哋啱啱再去 Fresh 嗰度睇下有冇啲乜嘢勁爆新料嘅時候咧，我哋發現咗一個葵廣在地人推介。葵廣原居民嗰個 post 咧就係話同層有一間叫走鬼檔嘅係備受忽視啊！睇完佢成大篇吹捧嘅文章之後咧，再睇翻個名，咦？呢個係錯雞老闆，我哋就諗緊啊！咁既然係在地人推介，都一定有翻咁上下實力，所以我哋就轉飲走鬼檔高就喺前面。呢個嘅藍寶堅尼喎，我中意佢，我中意佢呢間鋪頭嘅 style 喎。睇下面前一堆生果，就知道係真材實料啦。新鮮飲啊，果然好嘢。果然好嘢。 3、2，唔好意思，偷步。哇，好中意，好中意，真材實料嘅感覺喎。 swap。你呢杯好飲啲，因為我哋而家太眼瞓啦，你需要啲酸啊，係啊，呢一個就係好 cream 嘅 smoothie 咯，但係又唔會多冰到咧，你飲唔到啊。平時飲嗰啲咧，我覺得太多冰咧，我敏感牙齒。睇呢條片嗰啲人未有敏感牙齒㗎，好簡單直接純粹嘅水果味。佢係真係嚴重被忽略咯，因為佢開喺嗰個位同埋佢個又講佢個招牌唔好，啲字體唔係好吸引。你會行過路過，然後錯過咯，跟住會飲咗慢貨咯，因為我次次都係飲慢貨。我哋進入傻笑模式，我哋講一句就笑10下。太 energy 你做咩睇到瞓着？太眼瞓啦！再落飲咖啡咯，你唔係需要咖啡因，可以落去飲呢個 3D coffee。我要飲3杯。我哋嘅挑戰完成啦，係時候要飲杯咖啡醒醒神啦，擺咗喺最後。好學佢先啦，終於食晒。真係好眼瞓，你睇下我隻眼。我今日比較中意嘅應該係蝦湯咯，因為湯雞有食過嘅，咁就唔係話好 surprise。但係嗰個蝦湯我覺得幾 surprise 嘅，而且唔使排隊，唔使等位，跟住又係3間入邊相對平嘅。如果遲啲翻屋企食飯，可以買翻去攞嗰個 feel 咯。如果作為葵 X 人啦。作為一個1年先嚟一次，仲要今次係跟住 Fresh 揾食嘅人嚟講咧，我覺得又難得地冇中伏喎。其實我本身咧都打咗個底咧，大家可能會對於小店嗰個寬容度好高，有時會讚得太誇張啦。但係我覺得又唔係喎，呢幾間咧我哋今日試嘅咧都真係幾好食，係真係會翻頭食嗰種咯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跟住 Fresh 嗰啲人去食，唔係跟住我。係啊，我哋我都係跟住人哋啊，都係有根有據㗎，你啱唔好話我哋嘅品味有問題。係啊，我哋都係聽人講嘅我哋都啫。係羊群嚟嘅咋。話説我就嚟臨近生日啦，麥小姐送咗條電話繩俾我，跟住咧佢啱啱話咧呢個都係跟 Fresh 買嘅咯。知我哋係2個卡通人物嚟嘅，分別係俾3秒時間大家估。係啦，3、2、1，估唔到就算。